跟住又落嚟咧，又另外一支奇門兵器啦，由萬子敬師傅變呢個東江火地大爬，即係獵人叉呢隻啊，古時係嘛？而家冇野獸行開啊！而家請表現下呢啲啊，久違嘅武學啦。好，好多謝晒，好多謝晒，係咪好特別啊？啊，跟住落嚟咧。